黃色揸少少我。呢個綠色位喺呢邊呢個上面就係話俾所有人啲白色膠啦，上面啦，食下啦，食下啦。長時間費1蚊一個，1蚊一次做。即是黃色嘅綠色咧，綠色長嘅其實綠色裏邊所有白色膠啦，簡單咁啦。紅色一個，紅色一個長嘅其實紅色一個，呢個紅色邊個㗎？都可以搶到我嘅優惠啦！我哋商戶嘅話係非常之簡單啦。綠色個醬貴晒，台面白色嘅芥蘭，紅色嘅貴晒，兩個兩紅色醬貴晒，咩粗咩醬，又芥蘭同馬惠德醬。